大家好，呢條影片主要會講下使用旋轉畫機嘅時候注意事項嘅。咁我哋而家正式開箱啦。咁你打開嘅時候咧，記住封面呢一張紙咧有一樣好重要喎，就係呢個嘅影片啦。記住咧可以同小朋友一齊睇下個影片點樣去玩每一個嘅套件喎。咁另外咧，打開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家長指南呢一度咧，特登想去提醒大家，記住喎，如果小朋友之前有一啲敏感嘅情況咧，就記住試咗先玩啦，小心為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正式嚟到呢個嘅旋轉畫機嘅部分咯喎。咁咧，我哋先將呢個咧拎開先。好啦，咁咧呢個旋轉畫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打開裡面有啲咩材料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張咧就係一個好快俾大家知道嘅使用小指南。咁咧家長同小朋友咧可以一齊做，小朋友可以負責滴顏料啦，家長都可以喺附近去一齊配合合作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可以而家一齊試下做啦。第一件事最重要當然係顏料啦。咁顏料嗰度咧想提醒大家喎，因為咧我哋嘅供應商咧好細心啦，驚啲顏料咧走出嚟，咁就好似大家使用咧牙膏啦或者膠水嗰個情況咁樣樣。咁咧你可以先扭開個蓋，裡面咧你嘅批次裡面咧可能會見到個小蓋子嘅喎。咁呢度咧你又可以先扭開佢先，跟住咧你先擠個顏料出嚟就會擠到㗎啦。好啦。咁喺過程裡面咧，你有機會咧會整污糟咗隻手啦，唔緊要嘅。咁你而家咧可以即刻用濕紙巾咧抹一抹佢，咁佢就會 OK 噶啦。咁其實就可以乾淨翻噶啦。你見到隻手係咁，所以咧記住，如果你玩嘅時候咧有顏料沾到咧，其實即刻抹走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嚟試用啦。你扭翻呢一個蓋嘅時候，其實就可以用到噶啦。咁我哋一齊整一個作品啦。好，咁我哋將呢一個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就係呢一個嘅放埋呢張紙啦。OK， 放埋呢張紙先。OK， 好啦，咁家長小朋友可以一齊合作喎。咁而家呢度咧就等我自己嚟示範啦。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咧，其實顏料都好容易知道出嚟嘅。以上咧就係使用旋轉畫機嘅注意事項啦。希望咧你都可以同小朋友一齊享受呢個探索過程。你嘅作品咧亦都可以喺社交媒體啦或者平台上面同我哋分享。以下咧就係我哋嘅聯絡方式啦。如果你有任何疑問咧，都可以揾我哋㗎喎。